大家好，又係我 Thomas，咁就一段時間冇拍片啦。咁你而家見到我台面就放咗有 Bennis 嘅 Type One 同埋 Type Two 啦。咁我今日最主要就係講Type Two 嘅。咁因為可以睇翻我之前嗰集啦，我講過 Type One 嘅。Type One 咧大概8個月前拍過呢段片，拍完之後咧大概1-2個星期度咧，我就俾我揾到 Type Two 咁啊，所以買埋 Type Two 就而家變咗一 set 啦，即係叫做儲完啦喺Bennis 呢個 Type One、Type Two 嘅系列裏邊。咁或者我又講翻啦，咁Type One 咧，咁佢嗰個生產嘅數目咧，大概係6000隻度啦。咁呢一隻 Type Two 咧，咁其實 Type Two 咧都有分嘅喎。咁 Type Two 有分咩咧？有分佢係 Class A 或者係 Class B。咁我呢隻係 A 啦。咁 A 咧個生產量係多啲嘅，即係大概有9000隻。咁 B 咧就1000隻嘅啫，嗰個生產量。咁所以有陣時可能你見到哇，做乜大家都 Type Two，但係點解個價錢都有個距離嘅？咁就係個原因可能係因為你買緊係Class B 嗰隻。咁另外有一隻我之前都有講過啦，話特別版啦，喺潛艇裏邊用噶啦。咁就全部冇晒啲夜光咁嗰隻都大家可以睇下。Type One 同埋 Type Two 咧，咁其實基本上都係一模一樣噶啦，個殼同埋個 crown 啊，或者呢個vessel 啊。咁個分別之處就係嗰個dial 啦，即係Type Two 就有阿拉伯數目字啦，24小時報時咁樣咯，係啦。咁就係啦，咁純粹同大家分享下我買到 Type Two 咁拍個 video 俾大家睇啫。咁因為網上都好多資料啊，咁就好多謝大家。